咁上次咧就講到點樣 reload 咗啲 shell 啦，咁就今次咧就介紹俾大家講解點樣填充啲 shell 落支870度啦。OK， 咁呢度可以俾一粒先啦。OK， 咁啊扭翻個開頭，咁啊記住呢度確保隻手指公篤埋入去，點解咧？咁啊確保粒蛋就唔會向後彈翻出嚟。因為咧呢塊片咧，如果佢彈翻咗出嚟之後咧，就會 jam 住咗㗎啦。OK， 咁啊入晒啦。咁啊呢度仲有個保險掣，咁啊 safety 啦，或者呢度係啦。咁唔玩嘅時候可以 safety 咗佢，咁啊確保安全啦。咁而家因為要響槍，咁就開咗佢先啦。OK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仲有一粒子彈喺個上膛嗰度嘅。咁點解我而家停咗咧？就因為其實我要想攞翻粒子彈出嚟。咁點樣攞咧？而家拉係拉唔到嘅，莫非一定要響槍？唔係嘅。咁呢度有塊鋸齒片，呢塊片只要撳咗落去咧，你就可以拉，跟住攞走粒子彈㗎啦。咁實際上點做咧？好啦，咁我撳住啦，隻手擺上嚟撳住啦。OK， 咁啊攞粒子彈出嚟。咁如果有咩事，即刻加翻粒子彈。